啲大嘅衝壓件啊，最容易出現問題就係嗰啲衝壓邊啊，係咪鋒利啦？有冇毛刺啊？會唔會界手啊？我哋粵語叫做披風啊，呢啲咁樣嘅嘢。嗱，如果你摸勻晒，周身都係滑捋捋咧，其實係好難做嘅。始終呢啲叫做正規嘅 hatchback 尾啦，係 hatchback 尾係個高度空間好用啲嘅。咁 fastback 就會係蝕底咗喺嗰度咯。係，我哋當日就追架保時捷嘅。係啊，追架911達卡。我係出奇意料地追到喎。係。嚟到新嘅一年，我哋嘅新成員 BZ3X， 亦即係我哋新嘅公司車，呢個零兩個月 so far 到底表現如何？過唔過到 probation 呢？係就捉佢出嚟 review 下佢嘅工作表現啦。嗱，咁呢部車我哋用咗個零月啦。其實之前我哋介紹呢部車嘅時候呢，所有佢嘅設備啊，我哋都講過㗎啦。咁今次我想以一個真係用呢部車嘅角度，再分享一下佢裡面嘅一啲功能嘅 user experience 係點嘅。嗱，第一樣我覺得佢嘅 voice control 呢，反應係幾快嘅喎，可以示範一下俾大家睇嘅。Hi Toyota，Open the window。Open the sunshade。幾快 ？Set the temperature to 24 degree。咁你其實連續講幾個指令佢都 OK 嘅，同埋佢真係可以做到我一講完佢就即刻俾反應我嘅。除咗我剛才做嗰幾樣嘢啦，佢仲可以做導航啦，亦都可以轉下啲 driving mode 啊、ambient light。咁所以有陣時揸車你唔係好想分心去撳個 mon 嘅時候咧，都可以用 voice control 去控制架車入邊啲功能嘅。咁另一樣我覺得 system 入邊我覺得幾好嘅咧，就係佢有一啲貼心嘅功能嘅。咁例如你撳入車身附件呢度咧，佢有好多功能都可以揀開或者閂嘅。例如你攞住車匙行近架車，佢會唔會自動開門咧？你攞住車匙離開架車，佢識唔識自己鎖門咧？呢啲你都可以自己 activate 或者熄咗佢嘅。仲有就係佢有電動嘅尾門啦，亦都有一個感應功能嘅。當你揸住車匙行近等一陣咧，佢就自己打開嘅。呢個功能亦都可以開或者熄嘅。咁喺呢個 menu 入邊就可以全部校晒㗎啦。even 去到行車鎖車呢個功能咧，都可以揀開或者閂嘅。咁所以我覺得喺應用上呢一 part 佢算幾貼心，亦都有一個選擇權俾用家去揀嘅。佢本身已經內置咗導航㗎啦。睇翻個界面咧，相信係高德地圖嚟嘅。佢有中文嘅繁體顯示啦。咁唯一一個小問題就係佢冇呢個廣東話嘅語音啊。咁所以你用 navigation 嘅時候咧，佢係會用英文同你講嘅。第二樣嘢咧就係佢本身都內置埋 Apple CarPlay 啦，無線嘅。咁 CarPlay 就好簡單啦，你駁咗藍牙，駁咗 CarPlay 咁就可以用到啦。有啲人話佢用起時候唔係次次都 connect 到，但係我 so far 就未遇到呢個問題。我每次都可以上車成功咁連接到 CarPlay 嘅，但係佢有陣時未必係直接主動已經連咗㗎，咁可能你要撳一撳呢個藍牙掣，然後撳翻 CarPlay 個 logo 咧，咁就 OK 㗎啦。咁另一樣我都覺得唔錯嘅，佢有11喇叭嘅Yamaha音響啦。我本身對車嘅音響要求唔算好高嘅，咁但係都會聽得出係唔錯嘅。有陣時我仲覺得佢都幾大聲添。仲有一個常用嘅功能咧，就係佢嘅360鏡頭啦。我已經將佢 set 咗喺呢個快捷鍵上面啦。咁撳一撳已經可以睇到呢個360嘅畫面啦，亦都有唔同嘅 angle 前後或者左右嘅前轆、左右嘅尾轆都可以喺呢度有啲 close up 鏡頭睇到嘅。咁呢個功能最好用就係喺泊車嘅時候啦，尤其是泊一啲 S 位啦，當你架車要好近駁嘅時候咧，你可以觀察到究竟會唔會揩到條 link 啊，亦都可以喺泊 L 位嘅時候咧，好清楚喺呢個料冚度拍到一個支支正正唔會歪嚟歪斜嘅 angle。咁我對於呢樣嘢都有少少執着嘅，所以我覺得呢個功能係幫到我嘅。咁至於佢入邊，我覺得稍為有啲不足嘅地方咧，就係嗰個里程嘅顯示啦。其實佢長期你都可以睇標板睇到而家剩翻幾多公里啦。咁但係無論喺呢個 mon 入邊嘅畫面啦，定係標板上面嘅畫面啦，佢都只係會顯示公里 km 嘅啫，就唔會可以轉做 percentage 嘅。咁呢個問題係咩咧？就係當你充電嘅時候，其實有陣時你會想充到可能80%，你唔需要用咁多里程嘅時候，為咗保養個電池，咁唔使叉咁滿噶嘛。咁但係你就唔知而家係幾多 percent 啦。其實唔係完全睇唔到嘅。當你插咗條充電線落去之後咧，
你就會睇到係剩翻幾多 percent 㗎啦。咁但係如果平時我都可以觀察到話車究竟個電量係幾多 percent 會比較好啲嘅。另一個方法就係你用個手機 app 啦，手機 app 亦都可以睇到個 percentage 嘅。不過都係嗰句啦，我覺得喺畫面上面有得揀 km 或者 percentage 咧，會比較好少少嘅。咁講開叉電啦，其實佢嘅充電速度就真係唔算好快啫。AC 6.6 kW， 咁 DC 咧都係100幾 kW 嘅啫。一架車嘅做工好定唔好，應該點樣去睇呢？嗱，其實咧今時今日嘅汽車工業咧分工好仔細㗎啦。車廠自己做咩呢？嗱，會做啲大件嘅衝壓啦，因為咁大件你做完之後再運輸可能有麻煩啊嘛。另外就係啲核心嘅技術啦，譬如油車咁個 engine 會自己做啊。其他嘢呢，我哋就會揾一啲佢最擅長你做玻璃啊，你做塑膠啊，咁樣揾專業嘅人去做專業嘅嘢。咁呢個係最佳嘅經濟效益。咁所以咧，一架車或者一個車廠佢個做工好唔好咧？除咗佢自己做嗰 part 做得好唔好，個裝配仔唔仔細啊，緊唔謹慎啊，手工好唔好之外咧，仲有就係嗰個零件供應商嘅要求究竟有幾高，有幾嚴格咧？呢個係好關鍵嘅。譬如以呢個車為例咧，啲大嘅衝壓件啊，最容易出現問題就係嗰啲衝壓邊啊，係咪鋒利啦？有冇毛刺啊？會唔會界手啊？我哋粵語叫做披風啊，呢啲咁樣嘅嘢。嗱，如果你摸勻晒，周身都係滑捋捋咧，其實係好難做嘅，因為咁大套帽，除咗模具個尺寸要準咧，翻嚟嘅物料嗰個厚薄都要配合得好好至得嘅。而且仲要定期保養維修，嗰套帽咧先至可以貼到出嚟。係唔界手。咁另外就係鑄件啦，因為嗰個模具咧好容易隨住工作量咧慢慢會老化，咁就會有啲毛刺啊，需要鑄完出嚟之後咧會飛邊啊，會清嗰啲咁樣嘅利口嘅。你會見到好得意嘅，越貴嘅車，嗰啲歐洲做量少，佢唔會將件嘢外判嚟亞洲嗰啲咧。你打開車頭冚睇下咧，好多啲鑄件咧個邊咧都係利嘅界手嘅。佢哋啲工人太貴啦，唔會做呢樣嘢。睇翻呢架車咧，我哋見到基本上嗰個帽嘅保養好好。就算真係會見到有啲位咧鑄出嚟嘅時候，佢需要清理咧，你見到佢清理得好乾淨。同埋咧表面咧亦都會做咗一啲，譬如我哋叫做tumbling，即係話用啲鋼砂啊將佢咧拋光打滑啊。而且因為經過處理個表面之後咧，成件嘢抗腐蝕啦個能力係會強咗。呢啲對零件供應商嘅要求咧，其實亦都係呢間車廠佢對於質量做工個要求喺邊度嘅？仲有一樣嘢咧，可以同大家分享嘅就係，如果你見到個車身令面嘅地方咧，你不妨行埋去當個鏡咁照一照自己。如果你照住個鏡，你喐下自己嘅頭，喐下自己嘅身，你見到佢好似波浪咁樣啊，哈哈鏡咁樣咧，就叻嘅有限嘅啦。好嘅做工咧，應該嗰套帽佢該有嘅弧形就有弧形，個弧形係均勻嘅。你對住佢個身一喐咧，係唔會有波浪變化嘅。嗱，呢樣嘢好坦白講啦，真係好考功夫啊！好多車廠喺呢方面咧都做得麻麻地嘅。咁龍 Sir 講咗啲車身車架啊、外邊嘅做工啦，車內嘅內飾做工咧就交俾我講下啦。其實用咗呢一段日子啦，我 so far 就冇乜揾到啲大破綻嘅。車入邊其實佢包咗人造皮啦，咁首先係冇怪味嘅，呢個大家可以放心啦。二來摸落去質感咧，我覺得合格嘅，即係以呢個價位嘅車嗰個質地 OK 嘅。咁佢啲門壁啊、呢啲手枕位啊，亦都包咗人造皮落去啦。咁喺一啲冇咁容易摸到嘅地方咧，其實佢都盡量避免用一啲毫無修飾、最核突嗰啲塑膠件嘅，佢都做咗少少質感落去嘅。例如標台上邊會包咗一啲軟嘅物料啦，咁就算係一啲真係膠質嘅嘢咧，佢都做翻少少壓紋上去嘅，咁令到架車睇落嗰個廉價感就冇咁突出啦。咁至於喺裝嵌上邊咧，都冇乜發現一啲唔太好睇或者好離譜嘅罅位嘅，啲部件係裝得唔錯嘅。咁依家我哋大概行咗1000零公里啦，暫時就冇聽到話一啲標台啊或者呢啲 B 柱位啊門壁有一啲雜聲嘅。咁以20零萬車嘅價位啦，我覺得車廂裡面嘅做工用料咧，我係俾 OK 嘅，合格嘅。唯一我揾到一個小破綻就好得意嘅，就係我門邊呢個水杯位啦，咁係有少少水口位咧未磨得靚嘅，
咁就淨係得司機位呢邊係咁嘅啫，另外嗰3道門咧我都 check 過係 OK 嘅，咁呢個就係一個小破綻啦。好，跟住呢 part 我哋就講下呢架 BZ3X 嘅空間啦。我諗呢個可能係其中一個我哋揀佢嘅原因啦。大家睇下我哋後座係非常之闊落啊。係，我係翹腳嘅。比起我哋之前用架 Model Y 啦，後座空間純粹討論呢個空間咧係大咗嘅。好明顯就係第一腳位其實差唔多嘅，接近嘅。但係呢個位就爭好遠咯。係。因為 Model Y 你大家都知係斜噶嘛，咁就會壓迫少少，壓迫少少嘅。同埋上車咧，呢架車都稍為方便啲嘅。係啊，因為呢度門好勁啊，開到好大，可以開90度咁大。咁所以上落啊，坐低咗，我覺得個空間真係唔錯嘅。嗱，大家可能會諗，咦？呢架 BZ3X 都幾大架？其實佢係細過架 Model Y。係啊，即係數字上佢睇落大，但係實質又唔係好巨型。係啦。不過就俾咗一個好高嘅實用面積。同埋我好中意佢個窗落得晒，係尤其是我哋工作嘅時候好有用。係即係cameraman 坐喺度拍嘢，係啦。咁呢隻窗就唔會擋到佢視線咯。係啊，呢個都係我哋一個工作上嘅需要嚟。係，咁另一樣就係車裡面嘅一啲擺嘢空間啦。咁之前我哋都同大家講過，佢係冇咗個副駕駛前面個手襪箱嘅。咁呢個就少咗一個可以收埋嘢嘅空間啦。咁其餘嘅擺嘢空間，我覺得就同一般嘅 SUV 都差唔多嘅。請問有咩嘢要收埋嘅咧？貴重物品咯，又或者啲你唔係好常用嘅嘢咯。唔想俾人睇到嘅嘢嘛？係啊，係啊。咁當然你可以擺翻喺呢個手枕箱裏邊嘅。你而家加咗啲配件咧，有3層咧，我都覺得幾好用嘅咁樣。OK 嘅，OK 嘅，咁就冇咁亂，唔係一嘢飛晒落去啦。咁同埋之前豐田都送咗啲小配件俾我哋啦，包括呢個凳背後邊嘅袋啦，好誇張，好萬用嘅。咁我哋就可以塞晒啲水啊、紙巾啊，下邊可以擺把遮啊。因為咧 leg room 夠啊，咁你擺完呢個你都唔會覺得好頂腳，咁所以 OK 嘅。哇，唔知嘅，以為你揸 Uber 添，係咪幾次啊？啲水俾你哋飲，俾佢哋飲噶嘛。咁同埋佢車入邊嘅例如呢啲位啦、小間隔啦，咁都有做翻啲軟膠喺入邊。係啊，做翻軟膠喺裏邊，清潔都方便啲，好啱你。係，咁你又唔會 cling clang 咁樣。係。咁另一方面就係行李箱啦，佢就車頭冇得擺嘢嘅，而車尾咧個行李箱就相對啦，我諗佢係擺咗好多喺個座位上邊啊。咁所以相對個行李箱空間就唔算好大。係啦，係啦。咁我哋擺我哋器材一個大篋 OK 嘅。咁佢仲分咗上下層添，唯一就係佢冇個行李簾咯。係，始終我哋啲器材都係揾食工具嚟㗎嘛。咁有陣時可能出咗去拍嘢，我哋食個 lunch 都想遮翻住佢。係啊。咁所以我哋就揾到一個都唔錯 aftermarket 嘢。係啊，都唔錯，幾次原裝喎。係啊，啲行李簾咁就裝咗上去，so far OK 嘅。咁仲有一樣嘢就係，我覺得行李箱雖然唔係好大，即係相對於我哋用緊嘅 Model Y 唔算好大。Model Y 深度係 Model Y 深啲嘅。咁但係因為佢個尾好直嘅，咁所以你可以用到好厚啲嘢。Model Y 係你有時候你一定要將啲嘢推到好入，因為佢斜啊嘛，吸唔埋個門。呢個就從來都冇發生呢咁嘅事嘅。始終呢啲叫做正規嘅 hatchback 尾啦，係個高度空間好用啲嘅。咁 fastback 就會係蝕底咗喺嗰度咯。係。咁所以以我哋嘅用途啦，我覺得人係開心嘅。即係同事係坐得開心嘅，好開心佢哋。我反而幾中意佢嘅儲物空間少啲啊，係咪冇咁立就啊？你哋啊，將啲嘢劈晒喺個 Model Y 上層下層，唔關我事。乜嘢都擠晒喺度啊！我淨係士巴拿都唔知有幾多隻。喂，你聽埋先啦，喂。好啦，咁我哋最後就講下用咗呢個零月以嚟啦，佢嘅行車表現啊。深度少少嘅，深度少少，係啊！我淨係知道工作深度係有嘅。係啦，嗱，工作方面啊，我哋主要用呢架車嚟可能做一啲跟車嘅拍攝啦。係。咁啊，載住啲 cameraman 嘅同事啦。上次喺大霧山，你有一啲心得喎。係啊，佢哋上車冇幾耐就話：喂，呢個好嘈好多。好嘈好多。你知大霧山好多凹凸同嗰啲彈跳位㗎嘛？佢話：呢個冇咁揈喎，成個人。即係佢坐得冇咁蹬啦，冇咁彈啦。係。因為佢哋咧要望住個 mon 啊。係啊。咁我就唔得嘅，我一定暈嘅。咁同時有陣時可能揸得稍為快啲，或者即係彈得滯、蹬得滯，佢哋都會有少少唔舒服嘅感覺。咁而家轉咗呢部咧，佢其實個懸掛係相對
柔軟少少嘅，係行程比較長翻啲。純粹講舒適性，我都相信係會比我哋以前用嘅 Model Y 會好啲嘅。好得明顯啊，好好得明顯啊！其實咧，佢有一樣嘢係好好嘅，佢個摩打嘅反應咧，特別喺即係慢至中速咧，好快嘅。你可能會 challenge 話，喂，摩打梗係快啦。唔係嘅，唔係隻隻都咁嘅特性嘅。佢呢隻係特別容易喺大帽山我哋講，即係都係40-50啊咁樣。係啊，有時候飆快少少，係好容易 pick up 嘅速度。喺呢個 range 裏邊，佢嘅反應特別快捷。當然係攞部 Model Y 嚟比較啦。係。咁我睇翻兩部車嘅重量啦，咁都係相差100公斤多啲。其實即係唔夠10%嘅。係呢部會輕啲，但係馬力咧呢部就唔及緊 Model Y 嘅。理論上係嘅，即係呢部大概200幾匹，係啊，咁就扭力都唔係好高嘅200零 Nm，但係我都認同你講嗰種低速啊、中段啊個 pick up 係快嘅。有陣時你都唔係好覺自己，咦？咁快70，咁快80，即係喺馬路上面行。首先懸掛個配合啦，因為佢都比較舒適少少啦，咁所以你冇一啲好強烈嘅駕駛感。令到自己覺得好快，將佢燙平咗，係啊，即係將加速感覺。我哋當日就追架保時捷嘅，係啊，追架911達卡，我係出其意料地追到喎，係，即係當然大家都唔係揸得快嘅，但係以往揸 Model Y 追呢啲咁嘅 sports car、super car 係吃力啲嘅啊。特別係上山嘅路段，你唔好以為電動車扭力大就下下 pick up 得到啊，唔一定。出咗彎就可能俾人甩一甩㗎啦。係啊，但係我作為揸過咧，我就仲有第二個體驗就係揸過其實有啲辛苦嘅。係啊，因為條胎唔係好得啊。哦，雖然呢條胎都比想象中係好啦，喺國產嚟講，但係當你要咁樣追嘅時候，其實你就真係攞得比較盡。再加上條胎本身窄啦，個 grip 又冇我用緊嗰套咁強啦，再加上佢係頭碌車啦，係啊咁就上山就真係蝕底啲。係啦，就好多彎係追到響晒胎啊！佢唔係講求駕駛感或者好玩嘅 sports car，一定唔係。係佢都幾 focus 係做一架舒適、日用性強嘅家庭車嘅。咁我哋雖然唔係家庭啫，但係我哋都係一班人啊。咁我哋係以一個用車嘅用途咧，咁佢 fulfill 到我哋大部分嘅條件嘅。咁你話喺山路上面講 handling， 未必係佢強項。係啊，但係我就唔覺得佢話好論盡或者太難搞嘅。只不過你追舊嘅日塔卡嘅時候，駕駛者就會難度高少少咯。有啲難度啊！你頭先又提起我一件事，係2噸重差唔多0.9啦。係啊，其實佢嗰個沉重感覺喺大帽山唔高嘅，轉個彎唔係。哇！上身就上身定，下身就下身擺直佢咁，唔係咁樣嘅，其實靈活嘅成個感覺。只不過其他配套唔係俾你咁用。咁可能呢套胎完成佢嘅使命之後，我哋會揾套好少少嘅胎。哦，咁可能就令佢嗰個山路上嘅性能突出翻少少，配合到我哋做嘢。咁可以追 GT3 㗎，交俾你，我冇咩興趣。嗱，山路講完啦，講下市區平時用啦，你用得多過我，我揸得比較多啲。係啊，我覺得有一樣嘢我需要適應嘅，就係佢個 regen 嘅感覺。我相信唔同人有唔同嘅要求啦。可能我揸 Tesla 揸得耐嘅，揸咗5年幾，咁好自然就會覺得電動車縮油門就會有明顯嘅減速啦、regen 啦。咁呢部車咧，佢個 regen 係冇得獨立調校嘅，佢跟個 driving mode 嘅啫。咁喺 sport mode 啦，或者我最常用嘅 comfort mode 咧，基本上你縮油門，佢都接近係零 regen 嘅。咁所以成架車係可以流得好遠嘅。即係假設你上 highway 行緊80，咁你鬆住腳，其實你可以 keep 到70以上好耐嘅一段時間，跟住前架車，咁你就其實係都舒服嘅。但係當某啲情況，可能我突然間前面有揼車。或者我要入燈位停車，咁我就開頭有啲唔習慣，啲鬆腳都仲未減到速喎，咁我就開始踩迫力啦。咁踩迫力就 regen 出嚟啦，咁再嚟就係個真卡鉗啦。係啊，咁其實嗰個踩落去嘅幅度係需要大少少，需要大少少。咁就我用咗一啲時間去習慣咯。但係其實我哋以往揸車都係咁嘅咯。又係嘅。不過有樣嘢唔同啊，佢嗰種流法啊。直頭係好
空波滑行，空波滑行式嘅，係冇重力狀態冇嘅， engine brake 嘅。係啊，好似喺外太空咁樣漂浮嘅。咁所以龍 Sir 一開始第一次試嘅時候，佢都話係好接近佢哋豐田 hybrid 車。係啦，嗰個哲學就係用翻剎車 pedal 去控制個減速。嗯，咁油門就係油門。對於可能真係初次接觸或者買電動車嘅人嚟講，我都相信呢一套方針係會稍為易適應啲嘅。同埋呢個方針係對駕駛者啦，即係揸開汽油車嘅駕駛者啦，同對乘客係好好嘅。誒啱啊！今朝入嚟嘅時候咧，咁啊我去接阿 Jason 啊，咁佢就揸咗一段，佢第一次揸呢架車，因為 Jason 少揸電車，咁我都諗會唔會揸得比較撈教啲咧？咁 end up 佢就個表現都幾好嘅，即係我作為乘客又冇話好挫啊，又冇話突然間得好勁啊，咁所以就係呢一套咁樣嘅加速減速 regen 嘅 philosophy， 令到佢一個咁新手，對於電動車咁新手嘅人都好似 handle 得幾好。係，即係 pass 落去，pass OK。譬如龍 Sir 嗰種揸車方法，我有時都會咁樣，即係你好刻意想成日令到架車好平穩咁樣去行。無論加速減速、剎車停車，係。咁呢架係好容易做到嘅，係容易做到啊！所以你車裏邊嘅人係好容易瞓着覺嘅，都係唔係講緊唔係司機啦，當然乘客係乘客啦。咁所以如果你真係成日載小朋友啊、老人家，其實呢種嘅 setting 係啱啲嘅。咁喺咩情況下佢嗰個 regen 會出嚟咧？就係你用嗰個 eco mode 咯。eco mode 就會有翻縮油門regen 減速嗰個效果啦。但係佢都係等半秒嘅要，係佢唔係即刻好似 Tesla 嗰種。一縮就嚟㗎啦，一縮就嚟㗎啫。係冇錯，佢等半秒先有嘅。冇錯。你有冇試過佢嗰個類似 Autopilot 嗰個系統啊？哦，有嘅，智能巡航嗰個啊嘛。係啊係啊。咁佢就得意嘅，總之佢認到地下有線，佢就可以 activate 㗎啦。有時唔得喎，但係係啊，例如呢啲咁樣嘅雙線雙程啦，咁中間有虛線啦，係啊，左邊冇畫白線咧，佢未必認到嘅。哦，係啊，咁佢就會唔俾你用。我冇留意添。咁最後都講少少電耗啦，同大家分享下我哋用咗咁耐得出嚟嘅電耗。而家用係17 kWh per 100公里嘅，係啊，即係大概一度電可以行到6公里左右啦，唔算特別慳，係啦，咁啊又唔算好嘥電，係啦，叫做 average 嘅表現咯。因為大家要知道咧，我哋經常用呢部車係載人載工具，都重嘅，啊，都負荷得比較多嘅。咁所以可能17，我都覺得係合格嘅啦。其實我有陣時就唔係做嘢嘅時候，可能出街揸咗佢，咁大概啦，我覺得佢可以做15、6左右嘅，係17係偏高少少。咁最後講多樣就係佢其實有齊晒而家市面上要求嘅安全輔助駕駛系統㗎啦，即係嗰啲防波線啦、防撞啊、車尾褪出嚟有 traffic 佢又會揼你啊，會有警告嗰啲啦。咁成套嘢係齊嘅。其中一個我覺得 minor 嘅地方咧，就係佢每次着車之後咧，佢會重新 activate 翻所有嘢嘅。啊，係啊，係。咁我自己就唔係太中意嗰啲防過線嘅扭軚系統啊。即係佢有提醒係 OK 嘅，即係話俾你聽踩咗線，可能係響聲，可能係軚盤有啲震，但係咧有啲就會好主動扭翻你入嚟㗎嘛。係啊。咁嗰個系統我多數都會熄咗佢嘅，但係每次着車你就要手動再熄一次啦。咁呢個係 minor 嘅地方咯。佢暫時冇 OTA 啦，若然稍後係真係有辦法更新嘅，睇下我哋都可能會同代理或者廠嗰邊講，有冇辦法可以改呢啲？係啦，即係 preset 咗有一個 user 嘅。係啊，係啊。咁我哋揀咗呢架 BZ4X 做我哋嘅工作車啦，一段時間啦。咁我哋今日都做咗一個叫中短期嘅分享啦，即係講一講當中嘅理由啦。咁通常你覺得so far有冇後悔先？我唔係試，好似你哋試咁多車嘅。咁啊，我揸下車之中咧，即係豐田比較少多。係，確實。咁比較咁，我呢架車係一個好豐田嘅車嚟。因為咩叫豐田咧？就係獨立每一科咧，佢都唔會特別標青可能嚇。求其揾咗個人逐樣同佢比咧，都可以贏佢嘅。但係一加埋之後咧，就係一個好平均分數好高嘅品學兼優嘅學生，好啱嚟嘅。係啦，係啦。Evan 咧，大家都坐得咁開心咯，我仲有啲咩説話好講？佢哋一路做嘢一路話正喎，舒服喎。有比較之下，我就覺得龍 Sir 講嗰個好啱嘅，即係你如果純粹計性價比，逐樣嘢去可能設備啊，或者個電量啊、馬力去同其他 model 比咧，一定有更加好或者更加叻嘅選擇嚟嘅。咁但係永遠都會有一啲新嘢出嚟，更好嘅嘢出嚟。咁我覺得 so far 係呢個 moment
呢架車係 fulfill 到我哋嘅需求先啦。咁所以呢方面就唔好後悔嘅。咁我諗我哋暫時用得幾開心咯。係，仲有20幾萬啫喎，大佬。即係對我哋負擔比較唔好再提錢嘅嘢，唔正。OK，我哋用就用啦。咁就係咁啦。咁我哋今集就叫做做咗個總結俾大家聽下啦。希望大家如果有問題嘅，可以喺留言區問我哋啦。仲有 comment like and share。係啊，冇錯。誒，多謝我哋嘅會員啊。係冇錯冇錯。係啊係啊，啊。咁我哋遲啲啊，2026年第一次會員活動同大家見面啦。好嘅，好。好。